好啦，大家晚上好啊！今日咦咁嘅架勢又要用雙爐頭啊，係咪啊？係啊，因為咧今晚咧就我要整海鮮粥加呢個家鄉炒米粉啊嚇，咁啊要為咗要確保咧1個鐘頭咧有得食咧，所以我又開足馬力啊！OK， 咁啊大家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啊！咁啊嗱，而家咧就水滾啦。咁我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就即係咧海鮮粥咧，如果就咁嘅普通嘅粥底咧，嗰個粥味咧就太過平凡啦。你加雞粉或者味精落去咧，又變咗搶咗佢嘅鮮味喎，係咪啊？咁所以咧呢一次咧，我個海鮮粥咧就係叫做特別版啊。咁啊加咗啲咩落去？加鹹肉啊，唔係鹹豬骨。咁啊大家都應該嚇對於鹹豬骨粥咧就垂涎三尺㗎啦，係咪啊？咁原來鹹豬骨粥咧係可以配海鮮嘅喎，做粥底嚟配海鮮嘅喎。咁啊嗱，而家咧我先落同呢個鹹豬骨咧即係飛水先。咁啊新鮮買翻嚟嘅急凍嘅脊骨啊嚇，咁啊俗稱龍骨 ，OK。咁啊落啲花椒啦，咁啊花椒同薑片咧有個作用咧就係除雪氣啊，跟住然之後咧，哇！因為咧我仔好中意食我嘅鹹豬骨粥㗎，所以咧我就要放多啲鹹豬骨落去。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鹹豬骨咧擺咗落去先啊，跟住然之後咧。就同佢計時咧，就15分鐘啊！好，15分鐘，15分鐘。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可以做其他嘅嘢啦。OK， 咁咧，我而家咧就換一換個機位先。咁啊，大家會問我一樣嘢嘅，咁就話。即係之前都有觀眾講過㗎啦，話誒，我睇你啊，淨係識得滾水落呢個係飛水啊，唔識得落凍水落飛水，誒睇你就唔專業啦咁。嗱，我就唔拗到底專唔專業啦。不過咧，我就想同嗰位觀眾講下咧，其實飛水係有分滾水落同埋咧就係呢個係冷水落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呢？嗱，其實呢，滾水同冷水落佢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呢？就係肉味身上。嗱，如果呢大家呢想佢濃烈啲肉香嘅，咁呢大家就要係滾水落鑊嚇去飛水，咁呢佢就會濃味好多嘅，濃香好多嘅。OK， 但係如果大家想佢滑啲嘅，即係啲肉滑啲嘅話咧，就用冷水落鑊。咁咩情況之下咧會係冷水落鑊去飛水？咩情況之下係滾水落鑊飛水咧？嗱，滾水落鑊即係我講同啲肉類飛水啊。咁滾水落鑊飛水咧，就通常係你要燜煮嘅時候，你要求佢有一個好濃香嘅肉味嘅時候，咁咧你就要用滾水去飛水。咁啊，至於即係有人會話，喂，你滾水飛水咧，嗰啲肉質咧就會鞋厚啲，係的確冇錯係咁嘅。咁但係咧，滾水飛水嘅話咧，佢同時間咧，即係如果你要燜嘢嘅話燜嘢啊，其實咧你喺香料同埋喺嗰個調味上邊係可以係令到啲肉質咧會係鬆軟鬆化嘅。OK， 大家所知嘅就係譬如話草果啦，即係呢個香料嘅一種啦，或者係冰糖啦，調味嘅一種咧，就可以令到啲肉咧就更加滑嘅。咁所以燜嚟講咧，我哋要佢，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跟過我做啊嚇，即係以往嘅幾個燜煮嘅菜式。如果燜知道嘅話，咁我燜腩仔啦，我燜豬手係非常非常之香嘅。點解啊？個肉香都非常之重嘅。點解啊？因為我滾水落鑊去飛水咯。OK， 咁咩時候會係用呢個係冷水落鑊去飛水咧？咁咧，其實就要係炒嘅時候，譬如話係呢個係炒肉片啊，炒豬腩片啊呢啲咧，我哋就要用冷水落鑊。
貪佢乜嘢咧？佢肉質比較滑。咁我哋因為爆炒嘅原因咧，就可以鎖住佢嗰個肉質，同埋咧就係令到佢咧可以滑一啲。OK， 咁所以其實係有分別嘅。不過咧，有人為咗貪方便，為咗要即係做嘢方便咧，咁結果咧就係最後尾咧就發展成係咧就只係冷水就落鑊去飛水，咁啊落晒所有嘢唔使理啊嘛，即刻計時係咪啊？咁呢樣嘢我又唔怪人哋啊，各種各樣。總言之就係各種各樣有個因由。我只不過趁機咧，我係解釋點解會有滾水落鑊呢回事，點解會有冷水落鑊呢回事。OK， 得唔得啊？咁啊唔同大家講啦，我就去做其他嘅嘢啦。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咁啊先頭就介紹咗點樣去同呢個豬骨就飛水嚇。咁點解今日咧我會咁乜痕咧想整個海鮮粥食咧？因為可遇不可求啊！我街市咧就唔係成日有啲水蟹賣嘅，即係有啲凍蟹賣嘅，嗰啲冰鮮蟹賣嘅。今日咧我一落街市咧，俾我見到即係聽到嗰有啲聲咧，因為我鏡頭嘅後邊啊，即係其實我係喺度同啲隻骨咧就係飛緊水嘅，咁已經計緊時啦，所以咧大家話有個碼標係咪幾咁重要係咪？咁我喺度飛緊水嘅同時間我就做其他嘢。咁話説咧，咁今日咧我發覺街市有蟹賣喎，有蟹仔賣喎，跟住然之後我就即刻係喎，上次好似話有觀眾想睇下，即係要我分享下呢個煮海鮮粥，咁我又今日個女都喺度啦，又打風咁樣，又唔知食咩好，咁所以今日咧就整海鮮粥配呢個家鄉炒米粉啊！咁我就首先介紹下材料先啦。咁咧蝦啦，咁呢蝦咧大家睇下可以睇下嘅，大概一隻手掌，又話佢中蝦又唔係中蝦啦，細隻絕對唔細隻嘅。咁我咧為咗要即係有咬口咧，有得食咧，所以我就買斤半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重點出擊啊！就係因為有佢，所以我今日咧先至諗到咧就煮海鮮粥咁啲蟹啦，咁呢個係南花蟹嚟嘅，死晒㗎啦咁冰鮮嘅。咁我試過咧，呢隻蟹咧就蟹味非常之足嘅。咁咧其實咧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咧就喺潮州人嚟講就有個所謂嘅叫做水蟹粥嘅。OK。咁咧呢個水蟹粥咧，咁當然啦，佢係有新鮮㗎啦，亦都有死蟹啦，咁但係咧呢個係水蟹砂鍋粥咧，喺潮州即係打冷潮州宵夜，唔係打冷係一啲潮州店嘅宵夜咧，就經常性會出現嘅。OK， 配一啲小菜飲酒食粥咁樣。咁所以咧呢一次哇，我有理冇理啦，我買一斤買咗幾多隻啊？1、2、3、4、5、6隻咁大家咧就睇下我係點開咯喎。OK， 咁我呢個咧就主要咧就係想俾大家睇下咁呢啲係死蟹啊，咁生蟹其實個開法都係一樣嘅。OK， 開蟹咧就基本上都係公式嚟嘅。反轉隻蟹啦，喺呢度啦，嗰個呢個嘴啦 ，OK 大家等等我 close 少少先。好，呢個咧就嘴啦，跟住呢邊咧就係肚啦，跟住然之後嗰個刀尖咧就對住個肚，唔係對住個嘴，跟住然之後呢個係60度角，一嘢拍落去 ，OK。跟住然之後，第二個唔好咁大力喎，如果唔係一刀咧就連個殼都穿埋㗎咯喎。OK，咁好簡單嘅啫，生蟹死蟹都係咁樣開法㗎啦。咁呢啲蟹咧個 size 咧就剛剛好嘅，就愛嚟做乜嘢啊？梗係一人一邊啦，即係剛剛好咧就拆開一邊。咁我而家咧就買咗6隻，
咁啊都好平啊，56蚊一斤啫。我呢度買咗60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整咗佢之後咧就好簡單嘅，揸住佢其中一邊嘅右手揸住佢一邊嘅槓，跟住然之後喺佢個蟹角嗰度，嗱咁啊開㗎啦。所以咧海鮮粥咧，其實咧即係處理呢個蟹嘅海鮮咧，其實係可以係好即係好簡單嘅，大家就唔使話擔心，哎呀蟹喎好難搞嘅，其實唔係嘅嚇。先頭我嗰個破蟹嗰個動作咧，劈蟹嗰個動作咧，其實一刀致命嘅，即係話我一劈完之後佢就即刻死晒㗎啦。啊！哇！你睇下，大家睇下多唔多膏啊？多膏咧，正啊！咁其實咧，每年嘅嗱，其實咧而家嚟講啊嚇，南花蟹咧就唔係最好嘅季節，最好嘅季節應該係9月。OK， 中秋咗上緊，即係我哋西歷就9月啦嚇，農曆就中秋上緊咧。南花蟹咧就比較當造啊嚇。咁通常咧，其實如果中意食蟹嘅人就好幸福嘅，因為點解咧？數住落嘅6月啊，就係開始咧就係泥蟹啦嚇，跟住黃油蟹啦嚇，跟住一路數落去，咁啊7、8、9月咁樣一路數落去，咁啊每個季節咧都有唔同嘅唔同嘅蟹食啊嚇。咁譬如3點蟹嗰啲咧就去到12月啦咁樣。嗱，大家係咪見我呢個拆蟹係咪好方便啊？好快捷啊？好自在係咪啊？係啊，其實咧真係可以好方便㗎。OK 嚇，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咁嗱呢個咧，我最主要其實我冇必要俾大家睇啊。到陣時要煮粥嗰陣時，嗱我已經劏好晒蟹啦咁樣。咁但係咧，我都想俾大家睇下，趁住咧呢啲死蟹啊，佢唔識喐。咁我就可以解釋得更加清楚，到底斬蟹係應該要點斬嘅咁樣。好啦，嗱，咁咧清潔個蟹咧，蟹蓋咧就好簡單嘅，就喺呢一度咧，我哋咧就喺個蟹嘴對落咧就係佢個胃囊 ，OK？ 嗱呢度蟹嘴對落就係個胃囊，攞隻手指一搣。嗱，佢咁細隻就好，即係好難睇啊！但係大隻咧就好，一搣落去咧就好咩㗎嗱！大家睇唔睇到？我而家扯開咗呢個就係胃囊同尿囊啦。嗱，一樣同樣啊！嗱，俾大家睇下，我喺呢個位對正嗰個嘴嘅。嗱，我一搣，嗱呢隻咧就污糟少少啦，佢個胃囊有嘢嘅。嗱，咁我就搣咗出嚟啦，胃囊同埋尿囊都係呢個位啊！咁咧，即係如果你話食蟹嚟講啊，我覺得咧就係呢啲蟹仔咧，我覺得咧就最係又有即係想食肉嘅，又有肉食啊！咁但係咧又唔會太貴，因為如果你一般嚟講咧，而家南花蟹成年嗰啲咧，大隻成年大隻咧就講緊即係一隻手掌咁大嗰啲咧，講緊成貴1倍都唔止啊，168蚊到啦 ，OK。咁所以咧呢啲咁嘅蟹仔啊，咁細隻嘅蟹仔嗱，呢度我中間一搣啊，一路講嘢一路搣啦。咁咧2、4、5，仲有一隻。咁咧呢啲蟹仔咧就非常之適合做粥啦。你話炒咧就冇咩見食嘅 ，OK。咁你話過口癮咧就另一件事啊。咁啊開始啦。咁啊我慢慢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因為之前咧都有係即係觀眾咧就想我係分享呢個蟹啦。嗱。咁好啦，嗱整完呢度咯喎，咁我哋跟住點做咧？破咗呢個邊，嗱好多炒蟹咪破呢個邊嘅。呢度呢個蓋，第一佢污糟啦，第二其實佢係阻礙我哋去食嘢嘅，啱唔啱啊？咁所以咧，嗱呢個時候咧好簡單嘅咋，攞刀
30度角一嘢推上去，推上去嘅時候同時間擺平，大家睇唔睇到？嗱，咁我咧就將嗰個蟹嘅污糟嗰個位咧就剁咗佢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擺翻埋啦。嗱，30度角向前一推，跟住同時間咧個刀尾咧就向下撳落去。嗱，咁我個蟹蓋咧就乾淨啦，污糟嗰啲咧就全部俾我切晒出嚟。咁當然，其實咧正式嚟講就好快嘅，不過咧我為咗要大家演示俾大家睇咧，我就會係慢咗少少㗎嚇。所以咧，大家中意食蟹嘅朋友仔唔使驚，即係呢個蟹咧，嗱咁啊沖一沖佢就得㗎咯喎，就唔使話好即係好要好大力咁去捽佢嘅 ，OK？ 嗱啲鹹肉咧就得啦，咁我由得佢啦，熄咗個火先。即係只要佢唔係話太過污糟咧，其實就唔需要咧攞牙刷咧去刷佢嘅。咁咧，因為呢啲蟹仔咧，基本上咧都喺一啲好乾淨嘅海床啊，所以咧我哋咧只需要係乜嘢啊？只需要咧就係將嗰個邊位破咗佢出嚟 ，OK？ 嗱。跟住沖一沖佢，咁啊乾淨㗎啦。仲有一隻喺度。嗱，大家話係咪好簡單啊？即係唔需要咧，成日驚住話，哎呀，斬蟹啊，好艱難嘅，點嘅咁樣。唔需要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要出動牙刷啦。點解咧？因為咧，我做快少少俾大家睇下。咁咧，嗱，大家睇下我呢個左上角，我移過少少啦。嗱，咁咧呢啲位咧，呢啲腮位咧，蟹腮位咧，就真係要攞牙刷咧去刷一刷佢。但係咧，因為呢啲蟹仔我先頭都講啦，佢生活嘅水域咧就會係比較乾淨嘅，咁所以咧，相對地反而係冇大隻嘅成年蟹嗰啲污漬咁污糟啊，所以略略刷一刷就得噶啦，嗱咁啊拆咗佢啲腮啦，咁通常咧最污糟個位就係個腮下邊嘅。所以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嗱，既然我呢家咧就開咗齋啦，終於正式去，即係之前整過個蟹煲啦嚇，咁啊正式咧去即係整蟹啊嘅菜式。咁可能咧未來嘅日子咧，我會不斷發表嘅。咁啊，有朋友仔咧就話好想睇下學下點樣去炒蟹。咁其實炒蟹就好多種嘅。有專業嘅，有唔專業嘅，有家廚式嘅，有呢個專業式嘅，咁亦都有咧就係泰式嘅嚇。咁啊，淨係我哋香港其實炒蟹都有好多種花款嘅。咁譬如話係避風塘炒蟹啦，大家中唔中意啊？避風塘炒蟹啊，正個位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啦，大家以後咧，我有機會咧，慢慢咁。其實咧，如果炒蟹當中咧，我覺得最複雜嘅就係避風塘炒蟹。咁而我嘅避風塘炒蟹咧，又同而家大家印象中嘅避風塘炒蟹有啲分別嘅。咁
今日我就唔講咁多啦，賣個關子先。到底我啲個避風塘炒蟹到底有乜嘢咁把炮啊？同人有咩分別啊 ？OK。咁啊，嗱，哇！大家睇到60蚊蟹，哇，多到係咪啊？6隻蟹就有12件嚇，斬開咁我就唔再斬細噶啦。咁啊呢度60隻蟹嚟講咧，啊唔係60隻，6隻蟹12件嚟講，即係我哋三仔爺食嘅，每人食到4件，哇滿足個位。好嗱，咁咧因為我睇到咧嗰部相機咧唔夠電啊，我熄機先，換咗嚿電咧，我再同大家分享下。抹下手先，跟住熄機啊！好啦，嗱咁啊，唔好意思啊，換咗嚿電啦。咁我而家繼續可以吹水啊，一邊做一邊吹水。嗱，咁咧就要喺啲蟹仔咧啊，呢個咧攞個刀尖啊，將個蟹掩嗰個位咧，嗱跟住拍一拍，將個蟹掩嗰個位剁走啦，跟住拍一拍個槓咧，嗱咁啊基本上就可以用得噶啦。因為啲蟹仔咧，佢實在太細隻啦，所以咧我哋唔需要點樣去處理嘅 ，OK。咁啊，大家可以捉住隻蟹槓啊，咁啊一啖就啜落口，哇！嗰種感覺正啊！咁咧呢隻蟹仔咧，呢啲藍蟹仔咧，藍花蟹仔咧，好鮮嘅。咁但係咁喎。點解嗱？先頭我話喂，點解叫做我熄咗個抽氣扇先，冇嘢煲啦而家。咁咧，點解我先頭話即係喺潮州粥裏邊有個好出名嘅粥，就叫做水蟹煲粥咧？因為咧，其實蟹咧，佢係分季節性，大家都知啦，即係唔同種咧有唔同嘅季節啦。OK，咁咧，所以咧，佢係唔係季節嘅時候咧，佢會點咧？就會有即係冇咁好肉嘅嚇，冇咁好肉嘅，就會係。一煮落去咧就好似出水咁樣，所以咧就叫做水蟹粥啦。嗱，係咪好快脆啊？好方便啊？係啊，係爭啲睇錯咗添，以為有隻鉗喺度。嗱，咁啊個蟹掩嗰個位就剁走佢啦。好嗱，而家咧我就整完蟹啦，跟住咧我就處理啲蝦啦。嗱，啲蝦咧咁啊，梗係唔係就咁剝殼食啦 ？OK，咁係乜嘢咧？啲蝦咧，我哋咧就要係好似白灼蝦咁樣。咁然之後咧，灼熟咗佢之後咧，我哋再剝殼。咁到其時咧，我哋食到嘅咧就係啖啖肉啦。OK，咁啊唔使食得咁狼狽啦嚇。好嗱，稍為咧沖一沖洗佢，等佢咧嗰個表面咧，等佢表面咧嗰啲污糟嘢咧沖咗佢就得噶啦。大凡洗海鮮都係咁樣嚇，即係千祈唔好浸下一浸咧，佢嗰啲海鮮味咧就出晒噶啦。OK， 好啦，嗱而家咧咁啊又擺埋咯喎，又一樣咯喎，跟住然之後我而家要處理乜嘢咧？梗係處理呢個，哎呀唔好意思啊。呢兜已經係飛完水嘅呢個係豬骨嚇。咁嗱豬骨咧，咁啊視乎大家啦。咁咧有啲人咧佢就會係用用排骨嚟整嘅。咁啊譬如話出邊啦嚇嗰啲粥檔啦，佢哋賣嗰個蠔豉豬骨粥咧。就通常咧就攞排骨嚟醃嘅，咁但係咧我呢個咧我就會係用乜嘢咧？就係會用咧係脊骨。點解咧？嗱，排骨嘅話咧就會比較多肉食嘅 ，OK。咁但係咧如果係呢個脊骨嘅話咧，佢咧就比較香嘅。
嗱，咁我先頭落咗嗰啲即係落咗嗰啲花椒、青花椒啦。咁我啲一定要係洗乾淨佢嘅，如果唔係等陣間咧，大家食嘅時候咧，哇慘咯！啊，一啖咬落嗰啲花椒嗰度咧就唔係嘢啊！咁嗰啲大家可能新嚟嘅朋友仔成日聽到我講青花椒係咩嚟嘅咧？咁我講一樣嘢，大家就知啦。嗱，咁咧其實花椒咧就有分紅花椒同青花椒嘅。咁咧紅花椒嚟講咧，就即係我哋平時用嘅花椒八角嗰啲花椒啦 ，OK。咁但係咧青花椒咧就唔係嘅。咁啊青花椒咧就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呢個麻辣啊嘅主要材料啊。青花椒咧就咬落去咧就成嘴都麻嘅，但係紅花椒咧就冇咁大感覺嘅，最多係咬嗰下即係嗰個口感唔係太過好嘅啫。OK。嗱好啦。咁我而家就過清水咯喎，嗱跟住然之後，嗱大家可以睇下青花椒煮熟咗之後就咁嘅樣嘅。而家咧我一路整咧都聞到好香嘅花椒味，但係咧即係青花椒嘅味道啊。咁但係如果紅花椒嘅話咧就冇咁強烈嘅香氣嘅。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做乜嘢？梗係醃鹹豬骨啦，係咪啊？好嗱。咁啊，醃鹹豬骨好簡單嘅啫，唔需要花巧嘢，攞鹽，齋攞鹽，4羹5羹啦，係咪啊？多唔多啊？唔多㗎，6羹。哇，鹹死啦，梗係啦！我呢個鹹豬骨咧，我只需要醃15分鐘就夠晒味㗎啦，所以要落重鹽啊嚇！記住啊，唔好即係你20分鐘有陣時唔記得咗咧，唔緊要，但係記住啊，千祈唔好超過半個鐘頭啊！如果唔係到期時咧就鹹死㗎啦。嗱，咁咧我呢個咧等陣間咧，我醃好咗呢個鹹豬骨之後咧，我就會咧係同嗰個粥，哇！而家咧我攞鹽落去，嗱撈嗰陣時嗰種肉香已經飄咗上嚟啦，所以點解我要用滾水落去飛水就咁解啦。好啦，嗱咁咧呢個咧我撈勻咗之後咧就大概係15分鐘到啦。15分鐘之後咧，我就會同個粥底咧就一齊即係一齊去咩啦啊！一齊去煮個粥底。咁咧同時間咧就可以煮腍呢個係豬骨，同時間咧可以俾個豬骨咧就出味。嗱咁啊，大家睇到我一醃完嘢，唉，我要用洗潔精洗手嘅，因為我忍受唔到嗰啲肥腍腍嘅感覺。咁咧嗱經過咁樣去煮嗰個粥底之後咧，咁咧嗰個粥底咧就天然咧就具備一個好鮮嘅鹹味喺度噶啦，咁就完全係唔需要落任何嘅味精，大家食到咧都係好鮮嘅感覺嘅。OK， 咁啊大家等陣間咧就睇下我點做啦。嗱好啦，呢個卡拉位啦，咁我開始咧因為佢要醃肉啊嘛，即係要等15分鐘我先可以煮得粥嘅，咁所以咧呢個卡拉位咧我就做其他嘢啦。嗱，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我就淥蝦仁啊，淥即係灼蝦啊，準備米粉嗰啲嘢啦。OK， 好冇？咁啊等陣間咧，我開始煮粥嘅時候再同大家去分享啊。好啦，大家嗱咁咧就已經過咗30分鐘啦，我搞過啲乜嘢咧？嗱咁呢個兜水準備咧就係煲粥嘅。OK。好嗱，而家因為未滾咧，我就唔開抽氣扇，費事嘈住大家嚇。咁呢個時候咧，嗱洗好咗嘅呢個麥半米啦，就配呢個2000cc 嘅水啦。OK。咁如果大家咧，譬如話嗱，依家咧我咁樣咧就可以夠一屋4人咧，一人一大湯碗嘅粥啊。咁但係如果咧大家屋企人少嘅，譬如2個人嘅話，咁咧就將個米嘅份量咧減到去2/3杯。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放幾片大皮薑片啦，跟住一片唔使浸，不過要洗乾淨嘅即係要洗乾淨嘅果皮啦。嗱咁咧，如果係啲粥要綿咧，大家要記住啊，咁啊落1羹鹽啦。咁如果係份量減半嘅話，咪半羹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
少少嘅生油啦。嗱咁樣咧，嗰啲粥咧就可以綿噶啦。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先頭咧醃好嘅排骨、鹹排骨、鹹豬骨啊，全部倒晒落去。呢個咧就好即係好大份噶啦。OK， 咁但係咧大份當中咧，等陣間大家睇下咧，我就可以點樣做啊？咁而家咧未滾咧，我就冚埋個蓋啦。咁啊，大家等我睇下我做過啲乜嘢。有切咗葱絲啦，等陣炒粉嘅葱啦。呢個粥咧，其實咧放呢個係芫茜，咁我就買咗一紮嘅。等陣間啲粥咧放芫茜，哇，當堂唔同晒啊！咁啊啲菜心我哋做咩咧？炒粉用噶啦OK， 咁而家咧我跟住落嚟咧就要做咧，就係要係灼蝦咁我攞第二隻鑊咯喎。點解要用雙爐頭就咁解啦。灼完蝦之後咧，我就開始炒粉。咁咧做到咁上下咧，呢個粥就差唔多剛剛好噶啦。OK， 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喎，即係我哋咧家廚咧，其實可以同時間咧做幾樣嘢，所以我好中意用呢個雙爐頭啦。OK， 咁大家見到咧，我成日話30分鐘有得食個粥係咪？咁我而家咧就未計時嘅。咁等陣間咧，我就要係即係要咧等嗰個粥咧滾起咗啦，我先開始計時啊嚇。咁呢個時候咧，另外一隻鑊咧我就唔會得閒嘅。咁做咩咧？灼蝦。咁呢個順便同大家講埋啦，白灼蝦係點做咧？首先咧就放一羹鹽啦，少少嘅生油啦。大家等我一陣啊，我擺好啲嘢先。跟住然之後咧，sorry 啊，頂到啊。跟住然之後咧，就切幾片嘅帶皮嘅薑片啦。咁因為蝦咧，蝦蟹咧，始終都係喺生活喺海床嘅生物。咁咧，通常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佢就比較寒涼嘅。所以咧，我哋就算白灼蝦都要放幾片薑片。想佢嗰個效果更加強烈咧，我哋就要係放呢個係帶皮嘅薑片落去。OK， 得唔得？咁陣間咧，我就灼好開始灼蝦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簡介下。咁咧而家咧就呢個鐘咧就未計時嘅，呢個粥咧就未計時嘅。咁我就要等陣間咧，等佢大滾咗之後就計時。大家睇下，留意下，等陣間乜嘢叫做明火白粥咯喎？記住咯喎，一般嘅家廚咧就成日咧都會係即係會話係要係細火煲粥先綿嘅。其實唔係細火煲粥綿嘅係我先頭咧即係落咗呢一個係鹽同油，就已經可以令到啲粥好綿噶啦。OK， 咁所以咧煲粥唔使煲成個鐘頭嘅，煲半個鐘頭夠有得啦。OK， 得唔得？咁等間我開始灼蝦嘅時候，我再開機啊。好啦，大家咁灼蝦呢邊先滾先喎，梗係啦，因為嗰邊隔離多料啊嘛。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有啲蝦落去，倒曬啲蝦落去啦。雖然咧呢啲都係冰鮮蝦，就唔使係即係買鮮蝦嘅。不過如果大家都富貴啲嘅，咁用鮮蝦都無妨嘅。不過如果鮮蝦嘅話咧，呢度斤半咧鮮蝦咧，我估計都要成差唔多2嚿水啦。今時今日買，就算你買基圍蝦咧，都講緊150蚊啊！我呢度只係60蚊70蚊蝦啫，冰鮮蝦，咁海蝦嚟嘅。咁呢一條影片咧就其實咧就已經可以整到幾個餸出嚟㗎啦。咁大家嗰啲技巧啊，白灼蝦嘅技巧啊，點樣飛水，點樣醃鹹肉啊，係咪點樣剁蟹啊？咁剁蟹嗰度知道咗點樣剁之後，咁梗係炒蟹就唔難到大家嘅。
低佢咧，大家想食啲有風味啲嘅即係蟹咧，即係炒蟹咧，咁啊當然就要等我事後分享啦。咁我計劃當中啊，嗱第一就整呢個必食嘅就係避風塘炒蟹啦，係咪啊？咁另外咧就做一個係即係嗱呢個水滾啦。咁咧嗱，我要講下乜嘢叫明火白粥啊嚇！嗱，我等等先，我喐一喐嗰個鏡頭先啊！嗱，明火白粥咧，乜嘢叫做明火白粥咧？就唔係叫你咧冚住個煲蓋用細火煮，而係咧必須要咧就係揭開個蓋，然之後用最大嘅火煮佢。OK， 咁嗱，而家咧啲米咧啱啱開始嘅時候咧，佢有啲沉底嘅，咁我而家咧就攪起佢。嗱，咁啊大家見到咧，我而家咪好滿水嘅，嗱咁啊大家放心啊嚇，呢一個水係唔會滾瀉嘅，我只要打開個蓋就得噶啦。啊，咁啊一味咧就煮到尾，大概咧嗱而家開始計時啦，咁就係30分鐘。OK。咁咧30分鐘之後就有好綿好白嘅粥食噶啦。咁啊大家話快唔快咧？快㗎。嗱咁同埋咧，先頭我咪落咗一羹鹽啊，跟住仲有鹹肉啊。基本上呢個粥底咧就唔使再調味㗎啦，就已經 OK 㗎啦。啊，你話咁樣係咪好簡單啊？啊，咁所以咧大家唔使緊張，煲粥其實可以好快嘅，30分鐘我保證一定有得食白粥啊。咁啊當然今日我又複雜少少，就整呢個鮮蝦水蟹粥，咁所以咧就耐咗少少時間啦。咁但係點都好啦，我計埋個炒粉咧，1個鐘頭至到1個鐘頭15分鐘就一定全套上台，有得食啊嚇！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白灼蝦，我一直唔理佢。咁咧記住啊，白灼蝦一定要翻滾咗之後咧，先至再檢查佢夠唔夠熟，先至好拎起撈起。OK， 得唔得？咁我點解呢一次咧，我要灼埋個白灼蝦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喂呢啲咁大隻嘅蝦係啊食落去好過癮，但係要拆殼好麻煩噶嘛，係咪啊？客人食嘢拆殼好麻煩噶嘛，所以咧我而家白灼蝦之後咧，我再係拆晒啲蝦殼，等陣間咧要埋鑊要煮呢個係海鮮粥嘅時候，呢個鮮蝦水蟹粥嘅時候咧，我先至同埋啲蟹一齊落，哇正！我而家講到我自己都已經流晒口水，真係好好食嘅，又有營養又鮮又正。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先一路咁樣簡介咧，嗰條味係咪好簡單啊？基本上就係鹽嘅啫。係啊，嗱呢啲先叫鮮噶嘛。咁但係鮮有鮮食，我哋炒蟹嘅時候，我哋中意食炒蟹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夠濃味，就另一件事。OK， 咁如果你中意食淡味嘅話，其實咧就梗係蒸蟹啦，係咪啊？係咪啊？嗰啲又另一種鮮，所以各種各樣嘅鮮都唔同，就隨住各人各樣，即係各人唔同嘅口味，各人嘅喜好，會有唔同嘅味道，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就千祈唔好咧打住一個鮮字哇咁樣炒蟹唔得㗎喎，咁啊浪費晒啲蟹，唔係咁樣嘅食嘢 ，OK 得唔得咁啊，大家見到我今一次終於用最飄華嘅調味點啊？整個鮮字出嚟咯 ，OK， 好唔好？好啦，嗱，而家咧就水滾啦，咁咧就檢查啲蝦熟未？嗱，啲蝦咧咁樣咧變成一個攣公蝦米勾起身嘅咧就熟啦，熄火。嗱，咁呢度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 ，OK， 我拆蝦嘅部分啊，咁咧大家要記住，明火白粥就係咁樣嚟㗎啦，打開個蓋用最大火30分鐘有好靚嘅粥底食。咁而家我講咗咁多廢話，都用咗3分鐘啦。OK， 好唔好？咁啊，陣間咧，我煲咗粥啦，我開始要真係要埋位加埋呢個蟹同蝦點樣煮個粥啊！而家只係煲緊個粥底嘅啫。OK， 得唔得？到期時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好唔好？陣間見啦！好啦，大家咁咧就最重要嘅時刻來臨啦，我哋咧就要係做呢個係合成大法啦嚇。咁嗱，而家咧我哋就先係放咗啲粥落去啦。
嗱，先頭咧，我煲嗰度咧就比較係多米嘅，咁而家咧就好結嘅，係咪？咁呢個時候咧，如果大家係覺得結嘅話咧，咁就可以咧係點啊？加水落去嘅。咁啊，加水，咁啊當然係要加嘅煮過嘅水啦 ，OK？ 就等佢唔好咁結啦，食落去咧個口感會好啲啦。咁如果大家中意食結嘅話，咁梗係冇所謂啦，係咪啊？中意點食咪點食咯。哇！我要整多啲呢個排骨落去啊，正啊！好，呢個時候再加啲水啊！咁咧粥咧就每一個人咧嗰個即係濃刁嘅程度咧就唔一樣嘅 ，OK？ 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加啲薑絲啦，咁啊放幾滴生油啦，咁啊呢兩樣嘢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粥咧就會滑啲，咁油啊令到啲粥滑啲。另外咧呢個時候加下，另外加薑絲咧就因為咧我哋要係做呢個粥啊，因為佢嗰啲有嗰啲蝦啊嗰啲海鮮咧，咁咧就會令到佢咧。就可以係減低嗰個寒氣嘅，嗱係減低寒氣咋，唔係減低嗰啲腥味啊，因為完全唔腥噶啦。咁啊，大家睇下我啲冰鮮蝦唔錯㗎，你睇同呢個白灼蝦有冇分別啊？幾乎冇分別嘅，因為咧呢啲蝦咧就我哋香港本土嘅，即係點解會街市會成日都會有呢個係即係冰鮮蝦賣咧？因為我哋香港咧有一個好獨特嘅行業，就叫做蝦艇，係真係一隻蝦嘅蝦。咁咧，大家如果去出海坐船出海咧，會見到咧，成日咧喺遠處咧就有一隻漁船咧。嗱，而家我擺嗰啲蟹落去先，開始滾啦。嗱，咁啊擺咗落去先啦。好快嘅啫，一兩分鐘就有得食噶啦 ，OK。跟住然之後擺個蟹蓋上去啦，靚仔啲嚇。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上煲蓋，過一過佢，大概1分鐘到。咁我繼續講古仔啊！咁啊，大家可以睇住嘅，我冇作假啊！咁咧，我哋香港有一個獨特嘅行業叫做蝦艇。咁啊，大家咧如果係坐船出海去遊玩，尤其是喺西貢嘅話咧，成日都會見到差唔多到喺海平即係地平線啊、海平面嗰度咧，就成日咧就有啲漁船，都算係大隻嘅。咁但係咧，佢又好得意嘅喎，佢就伸咗兩隻長長嘅臂打橫咁向船身伸出嘅喎。嗱，大家如果見到呢啲咁嘅漁船嘅話咧，佢哋咧就係專門係撈蝦撈蟹嘅，特別係蝦。咁所以咧，佢呢隻咁嘅漁船咧又叫做蝦艇。OK， 咁所以就係因為我哋香港有呢個獨特嘅行業咧，所以咧我哋香港街市咧，除咗魚係魚類豐富之外咧，就成日有大量嘅冰鮮蝦賣，就係咁解啦。OK， 得唔得？咁嗱，好啦，嗱而家咧滾咗一陣咯喎，睇下先，嗱未得啊，咁啊再滾一滾佢，咁我又講完古仔啦，咁所以咧我都係要熄一熄機先啊，因為嗱咁啊都唔熄機啦，其實都揸唔到幾多時間。嗱，咁啊有我哋準備大量嘅芫茜啦，咁啊食嘅時候咧就要放葱絲啦，咁樣。咁大家會發覺，咦？喂，啲蝦去咗邊啊？啲蝦咧稍等嚇，稍等，因為咧啲蝦已經熟咗㗎啦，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唔應該咁快放落去，如果唔係啲蝦咧就會老咗㗎啦。OK。
好啦，睇下先。咦，嗱呢蟹咧就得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蝦上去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嗰啲芫茜梗就放喺兩邊啦。跟住然之後，嗱呢個芫茜啦，咁如果大家咧中意食芫茜嘅話咧，就可以放多啲啦。OK，好啦，跟住然之後，將呢個葱絲擺上面。好嗱，咁咧呢一個鮮蝦水蟹粥咧就完成。不過咧，我而家用嘅就唔係水蟹，因為啲蟹當造啊，所以好肥美嘅嚇。咁好啦，嗱咁等一陣先啊，我擺翻少少裝飾先啦。咁我中意大量嘅葱啊！好，咁熄得火啦，搞掂。好啦，嗱咁咧就呢一個咁嘅即係我叫佢做係鮮蝦水蟹粥啦嚇。咁本來咧就係潮州嘅人嘅至愛嚟嘅。咁通常咧點解會有呢個粥走出嚟咧？其實呢個粥咧就係下欄嘢嚟嘅，通常就係賣唔去嘅蟹啊。唔值錢嘅蟹啊、蝦啊，咁佢哋就攞嚟做粥噶啦。OK， 咁咧呢一次咧我就做咗一個係即係做咗咧就係一個改良版啦。咁我個粥底咧就係用呢個鹹豬骨去熬出嚟嘅。咁所以大家睇到咧，我基本上調味係冇咩調味係嘛？除咗一開始煲粥嘅時候嗰個咁嘅即係嗰個咁嘅。落咗一羹鹽之後，我就全部都冇落調味噶啦，由頭到尾都冇調味嘅。點解咧？因為咧鹹豬骨夠味噶啦。咁同埋咧嗱，而家我哋主要咧呢個粥咧就係要食佢嘅乜嘢啊？食佢嘅鮮味啊嘛。咁所以咧基本上乜嘢都唔使噶啦。不過咧嗱，大家要注意一樣嘢啊！我哋要做呢個粥底，煮呢個粥底嘅時候，一開始要落咩啊？落薑片啦。落呢個係即係洗過嘅陳皮咧，就唔使浸開嘅。咁如果係浸開嘅話咧，佢又容易煮爛咧。咁咧即係都係嗰句啦，顧及到呢個食家感受啊。有啲食家係唔中意食陳皮嘅。咁但係點解我要落薑同陳皮咧？其實咧就同嗰個粥咧係可以健脾開胃嘅功用係有關係嘅。OK。咁所以咧呢個粥唔單止係鮮味啊，仲有呢個食療嘅效用啊，健脾開胃啊養胃啊，各樣都有㗎。OK， 好唔好？咁嗱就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大家睇到咁多就係咁多啦。咁我到呢一度咧，我唔知做咩腦部閉塞，好似唔識講嘢咁樣。咁記住喎，啲蝦咧就要預先焯定佢。咁咧然之後剝殼。咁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一拎起就即刻食得，就唔使話即係成日食到呢個骨慘慘嘅感覺啦。OK， 得唔得？唔使摸蝦殼嘅。咁蟹食蝦比蝦簡單得多啦，一咬一啜就係啦，係咪啊 ？OK， 咁就有呢個即係海鮮粥，咁自必然係一定有炒粉啦。咁其實我就已經炒咗粉噶啦。咁嗱，大家可以見到嘅煲粥係完全係記住啊！我而家呢個煲粥嘅方式咧，其實之前咧有個鹹豬骨粥我都介紹過嘅，係完全違反晒家廚嘅認知嘅。記住，想煲粥煲得綿，唔係要慢火煲，而係乜嘢啊？一開始煲就要加鹽、加油，呢兩樣嘢就可以令到咧嗰啲粥咧就會化開噶啦。嗱，咁大家先頭啦，斷斷續續啦，喺炒粉嗰度，我反而俾到大家睇，因為我開緊機啊嘛 ，roll 緊機啊嘛。大家係咪睇到嗰啲粥嘅變化，嗰啲米嘅變化係咪啊？喂，20分鐘都仲未化開，一去到25分鐘，哇！即刻全部爆晒花出嚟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咧，煲粥
所謂嘅明火白粥係點啊？一定要用最大火揭開個蓋嚟煲。揭開個蓋嚟煲咧，其實咧今日咧，因為我放咗鹹豬骨落去咧，嗰個效果唔算係最完美。點解啊？因為鹹豬骨重啊嘛，咁令到咧嗰啲水冇個對流啊，嗰啲粥咧滾唔起啊，咁所以咧打咗折扣嘅，我自己認為。但係就算打折扣，大家話靚唔靚先？靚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記住啊，煲粥唔使長時間，唔使慢火煲，大火煲25分鐘至到30分鐘就乜都搞掂㗎啦。咁啊，至於你煲皮蛋瘦粥嗰啲就簡單得多啦，你半個鐘頭有得食啦，係咪？咁但係今日咧，我呢個海鮮粥就處理咗咧係繁複少少，不過繁複得嚟係值得嘅，因為真係鮮甜。OK， 好啦，嗱咁啊唔講咁多啦，廢話講完，整完嘢炒完粉，煲完粥，梗係要食嘢啦。講咗好耐啦，拜拜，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一定要試嚇。OK，拜拜。